各位天秤座嘅朋友仔，你哋好啊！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2026年嘅你哋咧會有啲咩嘅角色啦，會有啲乜嘢嘅呢一個嘅動物牌卡咧，將會代表一啲嘅角色啦，代表一啲嘅你哋喺整一年裏邊咧會呈現俾咧即係世人睇到嘅一面咧係啲乜嘢啦？咁我哋咧就會即將開始抽啦喎！咁大家睇下係啲咩啦？OK，Devoted，OK 呢個係 Domestic Dog。咁咧呢一張咧就係、你知啦，狗仔係人類最好嘅動物啦，最好嘅朋友啦。咁呢度講 Devoted 啦，即係咧要需要你付出咧嘅一年咧，即係2026咧，將會係你亦需要付出嘅一年嚟嘅。咁都係好似呢兩隻狗狗咁樣啦，佢哋咧會好 loyal to 佢哋嘅主人嘅。咁喺現實裏邊咧，你就可能唔係主人啦。咁你其實係你自己嘅主人啊。咁咩意思咧？即係咧，其實你自己有啲乜嘢嘅想法咧？你自己要作為作為咧你自己嘅一個主人咧，即係話你要 control 住你嘅 monkey mind 啦。例如係有一啲嘅試煉啊，有啲嘅可能係 temptation 啊，你係會危害你生命，例如可能吸毒啊，或者係呢一個嘅吸煙啦，令到你嘅身體其實唔好嘅。咁你咧就其實要記住呢個 devoted 你自己咧，每一次嘅決定咧，其實都係去到影響緊你而家嘅命運啦，嚟影響緊你之後面對嘅所有種種嘅事情嘅。咁所以咧，就請大家留意一下咧，你即係做一個決定啦，究竟係咪 loyal to 你自己本身你自己嘅諗法啦？咁當然有啲嘢係唔啱人哋嘅，你可能覺得冇乜所謂啦。但係其實咧，佢哋即係可能呢個藥，即係呢個嘅藥物啊，即係濫藥啊，或者係煙啊，又或者基本上可能食物啊、垃圾食物啊，其實都係咧傷害緊你自己嘅身體嘅。咁當然我就唔係話你一下子就戒除晒所有嘢啦。咁一般就慢慢咁樣去，即係你有呢個嘅 awareness 已經好好啦。咁至於會唔會食少啲啦，比起平時食少啲食冇咁多啦，會比較好咯。咁另外狗狗咧就係好幫得到你手噶嘛，咁都係咧可以係代表咧人哋喺呢個2026年嘅咧，人哋咧亦都會係好似呢個 domestic dog 咁樣啦，係會守護喺你嘅身邊嘅。咁因為呢張牌都係講緊相對嘅，有一個人哋喺你嘅一面啦，亦都有一個嘅面咧，就係你睇人哋嘅面。咁你睇人嘅面咧，都可以咧咁樣去解讀嘅，就係咧你會有好多嘅幫手啦喺你身邊啦，你會有唔同嘅幫手，然之後佢啲幫手咧都會係幾信得過嘅，係你識得比較耐嘅朋友。咁咁我就唔係話識得比較短時間嘅朋友就係即係就唔係幫唔到你，咁唔係咁嘅意思，即係其實就係話佢哋咧比較即係佢哋嘅 energy 高唔高啊？佢哋係咪你嘅好幫手啊？咁呢個都要時間去證明嘅。咁基本上咧就係要睇下你自己對嗰個人嘅一個感受啦，個感覺啦。咁有好多時咧，我哋感受一個人嘅 energy 咧，都係點樣講？感受一個人嘅 energy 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咁我有機會可能出 podcast 嘅時候會聽下，會講下點樣去感受人哋嘅 energy 啦。係啦，如果你有興趣嘅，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好，咁我哋繼續啦，就用塔羅牌啦，講下2026年嘅你哋各位啦，會係點樣咯喎？有啲乜嘢嘅事情會發生啦，會係有啲乜嘢轉變啦，有啲乜嘅學習啦，有啲乜嘢嘅喺我哋嘅成長當中咧係會出現嘅咧，再睇下喎。
King of Wands，King of sorry，Nine of Wands，Nine of Wands 咧都係一張你行動嘅牌嚟嘅，得唔得？咁就係呢張 Fire 嘅牌啦，係行動牌啦，係一個需要你作出行動嘅一個嘅一年啦。咁如果你有一啲好多嘅想法喺你嘅腦海啦，咁而家咧就係時候咧將呢一啲嘅想法咧就去實現出嚟啦，去呈現出嚟俾大家睇啦。唔再係即係收收埋埋啦，因為佢真係要 take action 啦，Knight 係一個 action 嘅牌嚟嘅。好，咁我哋繼續睇睇。第二張 Nine of Swords，呢張牌咧就係講緊你嘅頭腦啦，係有一個好清晰啦，而且咧係決斷能力好強嘅，你會見到佢呢兩張牌咧都係有一個嘅能量咧俾到我啦，就係佢係快啦，因為下一年咧都係馬年啦。咁馬年嚟講咧，就係所有嘢都係會嚟得好快嘅，所有嘢都會係即係衝擊得好快啦。咁就你嘅決定同埋你嘅行動力咧，都必須要對比嘅。咁我就首先喺度恭喜各位天秤座嘅各位先抽到呢兩張牌啦，係你兩樣都有啊，頭腦同埋行動都有。因為好多時有啲人係缺乏頭腦。冇長遠嘅 planning 就走去做，走去行動，但係你兩樣都有喎，咁係好似即係好平衡翻呢個能量啦。仲有一張非常好嘅牌就係 The Sun 啦，咁 The Sun 咧係一張非常非常之好嘅牌，非常之豐盛嘅牌啦。咁喺呢度嚟講咧，就係你會有一個好高嘅頻率啦，好即係你嘅夢想會成真啊，咁就係而且咧係唔係淨係你啦，你會帶動到身邊嘅人咧去成長添嘅，呢個就係新。好，跟住繼續睇下 The Chariot，The Chariot 咧都係一張非常之好嘅牌啦，就係講緊嘅 movement 啦。你咧係會遇到好多唔同嘅 obstacle 啦，遇到好多嘅障礙啦，因為成功嘅道路上面咧，即係其實唔係話一定係一帆風順噶嘛，咁有嘅牌呢張牌咧就係當你遇到困難嘅時候，你會用你嘅意志力啦去撐住啦，同埋咧你係有個好強嘅信念啦去踢走嗰啲嘅obstacle，令到你自己嘅頭腦更加清晰，同埋你會走到一個比較上嚟講係你想行嘅道路咯。咁我唔知道你想行嘅道路係乜嘢啦，但係咧無論係乜嘢啦，你哋可以係做生意啦，可以係即係開始一份新嘅工啦，開始個新嘅 project 啦，其實都可以係呢一個嘅意思啦。咁呢張牌就係咁嘅意思啦。咁我哋繼續睇下 The Lover， 哇，呢個天秤座嘅你哋今次嘅2026年解讀咧，真係非常之豐盛，因為呢啲牌咧都係好正面啦，個能量好高啦，就係 Lover 啦。咁 Lover 咧就如果你係拍緊拖啦，或者你結咗婚啦，咁你同伴侶嘅關係咧都係會係好甜蜜啦。會係一個嘅處於係一個好愉悅嘅狀態啦，大家都係會係有呢個嘅靈魂嘅契合啦。如果你未拍拖嘅話咧，就都恭喜咗你先，就係咧你會係有一個之後會遇到一個同你嘅靈魂契合嘅人嘅，得唔得？好，跟住繼續。Ace of Pentacles，咁呢張咧就係嗰個嘅能量咧，就係錢啊物質啊，講緊物質咧係會帶俾你哋一個非常之好嘅，即係一定係會上升啦，你嘅金錢能量咧係好好啦，會係你嘅財富咧會係即係會係不斷咁樣去流入你嘅袋裏邊啦，會係上升啦。咁
有呢個咁樣嘅跡象啦。而咧綜觀今次咧，我哋抽到嘅牌咧，你有火嘅牌啦，有水啦，都有兩張風嘅牌啦，兩張火嘅牌，一張水同埋一張嘅earth 嘅牌嘅。咁全部嘢咧都各樣都係好平衡咯。咁所以天秤座嘅各位咧，我會睇你哋2026年嘅你哋咧係非常之嘅得心應手啦，我可以咁樣講，係得心應手嘅一個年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呢一個 The Power of Love 俾到啲乜嘢嘅最後呢個語句啦，話俾大家聽，你係要點喎？Cooperation in your cry to manifest the energy of love. You realize that every person and experience has value。咁你記住啦，就係同人合作啦，就係要每一個人都要你要去尊重佢哋嘅決定啦。咁有冇啲嘅朋友仔，你哋已經係做緊㗎啦。即係點樣去做得更加好咧？就係咧，你係即係散發嗰個 energy 係愛啦。然之後咧，你係想嗰件事做得好啦。咁然之後，你會係value 每一個嘅人啦。咁同呢一個嘅狗狗一樣啦，佢咧都係同或者你可能未必咁睇嘅，可能你會係即係視佢哋為寵物啦。咁但係寵物其實我自己咁睇啦，寵物其實你都係你嘅家庭成員之一啊嘛，你哋都要合作啦。咁當狗狗係有需要啦，即係佢可以你可以提供食物俾佢哋啦，提供水俾佢啦，提供一個安穩嘅居所俾佢哋啦，係咪？咁都係一個合作嘅關係，而佢咧又會提供一個嘅情緒價值俾你啦，佢哋會聽你講啦，會唔會陪伴住你啦？係咪？咁都係依我嚟睇咧，佢哋都係有付出過嘅，不過唔係好似人類所一般嚟講嗰種嘅付出咯。佢嘅存在咧，其實都已經係一個嘅付出嚟㗎啦，我可以咁樣講。有時咧，説話咧，其實係比起説話咧嚟得之更加之寶貴添嘅。如果狗狗佢唔説話，然之後佢係靜靜咁樣喺度坐喺度等你啦，其實佢哋嘅其實佢哋嘅能量，佢哋嘅散發緊嘅愛咧，都係源源不絕咁樣去供給俾個嘅你哋嘅屋企嘅，得唔得？好，咁今日嘅解讀就去到呢度啦。我哋2026年再見啦。祝福各位天秤座嘅各位就聖誕快樂，新年進步。我哋下次再見，拜拜。